Sailing August。依家咧，我哋喺青衣喎，係咪我嘅？咩帽嚟㗎？行啦！去邊度㗎呢個船？係啊！我哋一等開船咯喎，等開船咧食啲燒賣先，係咪啊？我唔俾 WiFi 你。Chicken banana。哇，好多 bird 嚟啊！這邊。我哋嚟到已經夜晚啦，我覺得。日頭嚟係咩？仲有少少天光啊。banana。再 hyper 啲嘅，即係唔紅係有個天啊！我哋一到咗長洲啦，而家咧我哋去酒店先。去啊！去咗酒店先啊嘛，擺低啲嘢先啦，點去沙灘啊？喺個大海側邊打籃球，爽唔爽啊？我哋嚟呢個酒店喎。華威酒店，轉入去燈嗰個，係啦，呢度轉開，係啊，喺呢度。
跟住入去咯，酒店呢度啊嘛。啊呢度係咪有個龍舟啊？我哋個房啊，4252啊，嗰個4252即係幾多樓啊 ？August 即係幾多樓啊？4252即係幾多？係咯，4252應該越嚟越細嘅喎。好實。係啊，但係媽咪好輕鬆喎，你睇下。我哋係咩風景啊？你睇下，咩風景啊？囡囡。狗狗。好嘅。你做咩？你咁近我影唔到啊，放翻去。呢度再講。下次。你等等我攤我就喺上面嗰度。我哋出去食嘢先啦。掉佢落海算啦。我好耐冇見過長洲碼頭係咁清靜。你係咪俾人笑啊？你頭先係咪俾人笑啊？好似我覺得長成我咁高啦，仲有我頭。係咪啊？你係咪俾人笑啊？得啦，你數下啦。好，睇下我哋今晚嚟到長洲嘅晚飯先，有碟炒麵啦，跟住一碟白灼蝦啦，蠔仔煎蛋，有個粟米羹，跟住一碟蒸菜。翻嚟啦！我好忙㗎嘛，媽咪識計嗰陣時咧，佢就話好忙啊，知唔知啊？媽咪夾硬逼我啊，好忙。好嘅，拜拜。跟住一3更半夜咧，囡囡話要去沙灘。你有冇試過咁夜喺長洲啊？囡囡閂晒門嘅喎，你睇下全部仲喺長洲喎，仲未翻屋企喎，我哋係咪啊？你話呢個係長洲搶包山喎。我嚟咗次夜晚喺沙灘玩沙。開唔開心啊？哇！有隻窩喺度跑添啊！係啊！係啊！
咩嚟㗎？山窿嚟㗎。媽咪，你睇下。而家用爸爸件衫當沙灘席。又有隻烏啦，隻烏，知道啦，你擺喺側邊先啦。佢屙尿喎嗰度，記住上一個位咧有尿尿啊！點？佢真係曳喎，踢踢手。係咩？唔係啊，有啊，有屙啊！我見到啊！我見到啊！總之第一個位唔好行啦，好唔好？呢個作品係咩話？哦，你呢個作品係過山車嚟㗎？完咗咁短由過山車喺嗰度完咗㗎啦。哦，行到嚟呢度係咪啊？行到嚟，媽咪就喺呢度喎，你睇下。媽咪就坐喺呢度等我哋喎。哇，August都掘得好勁喎，掘咗好大個窿出嚟喎。好勁下喎！你睇下個窿掘到，哇！好辛苦啊！係啊，我知道啊，隻手好痛啊，係咪啊？唔痛啊！掘咁大個窿喎，㗎幾勁！Yeah， 呢一個 ，OK。你話早上，係啊，你起身啦係咪啊？有個直升機場喎。救生員開工啦！依家9點，救生員返工啦。有咩廳？張寶仔廳，入去啦！張寶仔度。張寶仔廳啊！你哇，好熱啊！小心啊，隻手啊！坐邊啊？你自己揀個位你中意，呢度係望住海灘。我哋今日嘅早餐咩嚟㗎？我攞咗啦，唔使攞咁多浪費，我有一個就夠㗎啦，夠㗎啦。你咧早晨，你係咪好肚餓啦？係咪有直升機飛過嚟啊？有人受傷啊！你唔好爬高啊！唔好爬高啊！有人受傷啊！過嚟救佢嘅原來。見唔見到個床啊？嗰個受傷啊嗰人。好似隻烏蠅咁細粒啦，你睇下。真係錫大媽咪啦。
啲秘秘。你轉一個圈啦，轉一個圈，係啊，轉一個圈。哇！因為落雨咧，啱整到個頭箍咧，再轉翻過嚟，好靚喎，係咪啊？好靚喎，係啊，好似個阿叉咁喎。好啦，我哋落去玩啦 ，Go Go Go！ 試唔試下叉先？我哋而家咧 Ringling 咧都要落去玩沙喎，我都扭計。笑啊！望住我笑。出發玩沙沙。Hello， 你轉個身望下媽咪啦。Hello 啦。媽咪喺呢度喎。Hello， 你叫媽咪 Hello 啦。你話 hello 啊，媽咪。而家咁遠我哋媽咪，你話好大雨啊？好大雨啊！你睇下落雨落到，落大雨女都堅持一定要玩一陣沙喎，真係啊！拜拜啦，你話拜拜長洲酒店，拜拜華威酒店，真係好神。得㗎啦，係嘛？走咯！女都叫做玩咗個桶啦，我哋都唔係冇攞嚟啦，我哋玩咗啦個桶係咪啊？女都玩咗啦，全部濕㗎，唔好掂啊，知唔知啊？嗱，你乜都齊啦，遊樂場又玩咗啦，沙灘又玩咗啦，個桶拎嚟咧都用咗啦，係咪啊？聽唔好掂啊 ！Hello 我啊！係啊，呢個係警署徑，警署徑。笑靚啲得唔得？咦，笑靚啲啦，咦？甩晒色㗎啦！我同媽咪咧就食榴蓮糯米糍喎，女咧就食芒果糯米糍喎，女仲有個芒果奶凍喎。
呢個要芒果雪糕喎，呢個要芒果雪糕，哇凍到你睇。媽咪咧就紅酒，媽咪咧連糖水都要逼我食啊！糖水俾你食，媽咪乜都逼㗎啦。其實媽咪都識整嘅，係咯，試下整。陰陰味啊！話咗係芒果啦，又唔熟。我整俾你食，我試下。陰味人啊！陰味先話俾我知。睇清楚豪華位喎，左邊啊！你諗咁耐，咁你同爸爸坐呢度。媽咪又話都鬼食。係，你食緊咩？辣嘅嗬，少少 ring 係咪？少少 ring 係喎，多遠？你去影啦，你就嚟到啦噃！佢角落頭啊，角落頭呢度係啦，呢度望住啲屋就得㗎啦，跟住望下我笑下。又望下呢個屋 ，Hello 船船啦喎，你可以啊 ，Hello 船船 ，Hello 船船，驚唔驚啊？要唔要入返去啊？媽咪驚啦喎！我唔驚，我驚啊！女女好快游水就叻過媽咪㗎啦。
for watching. Please subscribe to my channel.